6歲已經識好多嘢啦。啊，咁所以咧，識咁就啲乜嘢啊？佢6歲。即係知道我哋屋企唔係佢自己屋企咯，知道佢爸爸媽媽已經走咗，佢已經冇咗爸爸媽媽呢啲嘢咯。識所以咧，乜嘢啊，姐姐？呢啲你亂諗嘅啫。6歲識我就得啲乜嘢啊？唔知佢到底係點啦。總之咧，個性格好內向嘅，沉默寡言，都唔肯同人講嘢嘅。咁可能係因為佢冇咗爸爸媽媽嗰種可能係因為嗰種原因咧。其實我哋屋企對佢已經好好噶啦，因為我哋咁窮都願意養佢，周圍我哋啲親戚啊朋友啊個個都話我哋對佢好好。嗯。咁後嚟佢中專畢咗業之後冇嘢做，然後咧我又叫佢去我老公嗰度公司嗰度做咗財會啦，因為其實佢財會啊，你老公做乜春嘅？即係會計咯，係啦，學做會計咯。學咗會計。咁佢你叫係啊。佢啊？係啊，我唔幫佢，邊個幫佢啊？咁你係一個好家姐嚟嘅喎，咁樣講法。你好係我嘅李家大少。咁其實我認為我自己真係個好家姐嚟嘅，唔單止我認為我自己，其實我覺人之咁然後常咧嘛，咁我又唔想我妹咁辛苦到處走咯，即啊係因為佢如果住翻我媽嗰邊咧，就會好遠啊嘛，逼公交都要逼成個鐘嘛，咁我就啊叫佢住翻我呢邊。咁咧，佢朝早上班仲可以同姐夫一齊上班，晚黑可以自己翻嚟咁樣。咁我哋咧一直都係同食同住啦，可以係咁講咯。同食同住咁好親嘅咯喎，如果係咁樣嘅。咁我哋就係當佢係親妹嚟噶啦嘛，佢冇晒親人噶啦嘛，佢嗰邊係冇親人噶嘛。啊。啊，咁然後咁佢都知道有一啲啲知道我呢啲情況嘅，因為我生唔到 BB 嘛。咁我家婆咧又成日喺度單單打打啦，又話我老公娶咗個咩咩嘢咁係啊，總之乜嘢難聽啊話乜嘢就講啦。咁然後咧呢幾年咧，我老公可能煩晒啦，咁咧佢就成日出去拈花惹草啦。咁咁我都曾經講過佢，但係咧佢仲惡死能登咁話我：你嘈咩啊嘈？你有本事同我生個仔出嚟，生咗個仔出嚟，我就肯定會翻屋企。出邊有人叫我出去，我都唔去咁。咁我有咩好出聲，我就冇聲出啦。佢話你再係咁嘈，離婚啦！我真係即時就拉埋條鏈啦個嘴。好煩。咁後嚟咧，成日都係咁煩咁事，因為我妹喺我屋企住啊嘛，咁我哋同一齊食飯啊咁樣啊嘛。咁有晚咧就淨係得我同我妹喺屋企，咁我話唉妹我好煩啊，陪家姐飲杯酒啦咁。咁然後咧，陪家姐飲杯酒啊？係咯，咁就我你不飲不哋育，你仲要飲杯酒？阿丁叔話好卡喎，靚仔係咪好卡啊？做乜咁耐嘅？誒，啊，我呢度聽到，我呢度冇問題喎。你繼續講，你繼續講。咁我都已經醫咗咁多年啦，其實自己都有啲絕望啦。唉，咁鬼煩，咪拖個妹嚟飲幾杯咯。啊，反正飲紅酒啫，又唔係經常飲，應該都冇乜問題嘅。咁咪飲咯。啊，聽得到。咁飲完之後咧，咁我妹就話有啲頭暈。咁，唉真係好煩。啊，你講。係啊，咁我老公嗰陣時咧，佢又應酬翻嚟，又係飲到醉醺醺。佢竟然將我妹當成咗我，然後佢哋就搞埋咗一齊。咁都得啊？係啊，咁你咁難過啊？咁我而唔難過咩？咁啊，咁都係啊。咁你個妹飲得醉咗，然之後你個妹都冇動手，係咪啊？咁樣就搞埋咗啦。你妹冇喐手㗎喎。我都唔知佢哋兩個點，因為嗰晚我咁即係話你覺得你個妹勾引佢啦？咁
我妹佢有男朋友嘅，應該唔至於話，我諗應該都係我老公嘅問題啊。咁你覺得咧？你哋覺得咧？如果你妹有男朋友嘅，咁你覺得咧係你個妹勾引你個老公啊，定係你個老公咧勾引你個妹啊？你自己認為咧？你仲喊？我肯定係認為係我老公勾引我妹啦，冇可能係我妹咁既然係咁樣，咪知道勾引佢啊嘛。自己老公有問題咯。我一早都知佢有問題啦，但係咁你知道佢有問題，你喊乜春啊，姐姐？咁我真係16年啦，我唔捨得佢嘛。然後咧嗰時候，我妹後嚟醒咗之後咧，佢大嘈大鬧，佢又話要同我斷絕關係，又話要即刻搬出去。咁當時咧我就好驚佢做傻事，然後咧我就鎖咗佢喺間房嗰度，鎖咗佢幾日。咁你仲喊？你鎖咗人哋喺間房嗰度，你鎖咗幾日，但係你喺度喊俾我聽喎，姐姐你幾委屈啊？咁你都係女人啦，老實講，如果佢喺出邊，我眼唔見，我眼不見為淨。但係佢而家喺屋企俾我見到，仲要係我妹，你話我？咁你仲鎖咗佢嗰度？但係佢當時好大反應，我好驚佢會自殺啊嘛，所以咪將佢鎖喺房入邊咯。然後好驚啊！呢幾日咧，係啊，咁我老公見到呢種咁見到咁樣，咁佢就同我講：你乾脆不如就叫你妹同我生個 BB，然後咧到時咧我就一心一意對你哋兩個，即係對一我同心一意 BB 啊，對你哋兩個，咁你有冇諗過你個妹中唔中意佢啊？一心一意對我同埋 BB，佢當時係冇諗過話要同我妹有咩嘢嘅。冇諗過同你妹有乜嘢啊？咁係啊，但係問題係你老公已經對你阿妹有嘢咯佢係生理上嘅問題啫，係生理需要喎。啫。生理上嘅問題，你覺得咧係咁諗㗎一對夫妻生理上嘅問題有冇問題啊？嚇？你聽下 Sam 哥啊嗱，我 Sam 啊，你好啊。好難過，聽到咁狠毒嘅女人，點解你要咁去切割害個表妹？唔係我切過去佢啊，真係呢個唔係擺明，你唔好我冇當人啊，哋係傻啦，6000幾人啊！冇啊，我想問一問真係冇啊，我想問一問你，你同你阿妹飲酒飲幾支紅酒？冇幾支啊，幾多支？一支都冇飲晒，因為我哋都係好一支少冇飲晒，飲酒嘅你落人。藥啊？你咪落藥救咗個求求妹。你哋唔好咁樣話我啦，我已經好難你受啦，我唔好喺真係要假揾惺惺啊！一個男人飲醉係做唔到嘢嘅，又咁啱嘅時間，你老公晚晚出去蒲咁快翻嚟嘅我唔知道，嚇？我真係唔知道，真係唔知道。我想問一問你阿妹飲醉係幾點嗰時11點幾， ？11點幾？你有冇醉？我哋兩個都趴喺台嗰度。趴喺台咁，你老公又咁啱11點幾翻嚟，張台搞掂你阿妹啊？係，我唔知佢喺邊度啊，因為我喺趴喺張台嗰度，唔好後嚟醒咁假咗。啦！如果個男人飲醉酒，佢邊有心機去諗嗰啲嘢打9針啊？阿叔，你唔得啫，大把人得啦。你咁嘅，人哋已經咁咁你痛苦，諗下你喺度咁樣嚟窒成唔成啊人，你自己你係有冇諗過男人我係人哋嘅男人感受㗎？你咁樣，你就係要諗下你個表妹感受，你有冇人性？我有冇人性？口口我點冇聲聲話對個人性啊？妹好，飲一支酒未夠兩個人，一支酒紅酒未飲晒，未飲過酒啲人，唔好話一支紅酒，飲2支都唔會醉。講飲酒係你你啊拍埋你兩公婆拍埋都未跟得上我，講埋啲車埋啲死人大炮。車乜你黐嘢啊？個車乜嘢大炮啊？你飲得多唔代表人哋可以飲得多，我冇講大話，我可以對天發誓。天如果發到誓都成真嘅，仲有你呢啲人咁樣去個表妹，你係當個表妹係好，咁你仲要唔鎖人係大幾日？聲就你憑咩鎖人啱㗎。幾日？你有咩權利去鎖人哋啊？你係咪驚佢報警？
我係唔係話鎖佢？我係關咗佢喺度，唔俾佢出外邊。你有咩權利啊？人哋有男朋友㗎。晚晚你老公早唔返遲唔返嗰個時候，你趴張台返。你要咁樣講，我真係冇辦法咯。呢個世界上就係有咁多巧合。小遠，係我啱啱聽到咧，佢踏實洞門嗰度，其他嘢我聽唔到。不過咧，我聽到我好嬲，點解？因為咧，我話俾你聽，佢依家踏實佢咧就唔係怕佢呢個所謂嘅妹自殺，係怕佢去報警。冇錯啦。我根本都冇諗過話要拍阿姨，其實我話俾你聽啦，其實你真係要因住你收尾嗰2年，你踏實佢做咩啊？你踏實佢做乜嘢啊？佢有人身自由喎，你踏實佢做乜嘢啊？你仲唔係話為咗你嗰個所謂嗰個邪惡嘅老公啊？你唔係為咗佢咩？佢咁邪惡，你要佢做乜嘢啊？你係咪有病啊？阿姨，呢啲平台唔適合你㗎。嗱，我話俾你聽，邊啲適合你咧？阿姨，我話俾你聽啦，你只收係口黑惡啊！根本就唔係你哋諗嘅嘢，唔好成日叫阿姨，我冇你咁老，你把聲比我仲老。你嘥氣，我話俾你聽，你起碼都4張㗎啦。 4張喎，你起碼都5張啦，阿姨。係啊，我仲6張先啊，我係你老母先啊，我係你祖宗先啊。你幾多張都冇問題，全部都死晒啦，我啲祖宗。你個妹啊，我你20歲又點？我話俾你聽咧，阿小婉佢就係踏實洞門，佢就係踏實洞門，等佢阿妹咧出唔到去報警。唔好嘈啦，得唔得啊？可唔可以唔好嘈啊？而家我真係佢依家，我想問下你，小婉佢係咪咧？佢老公依家生唔到仔，跟住要生個仔出嚟，係咪啊？唔係啊，佢冇仔生㗎呢個姐姐。咁咪係咯，如果佢冇仔生嘅話，就肯定鎖住佢妹，叫佢幫佢生個仔啦。攞個妹韞住個妹啊！我根本就冇諗過呢啲嘢，係我老公一支紅酒飲唔晒啊！佢自己噏出嚟嘅。你絕對係落藥，你個八婆，你個心咁毒辣嘅，你咁黑心啊！呢人啊！大叔，你自己係咁樣，唔代表人哋係咁㗎。你唔好咁啊！你都因住啊！我從來都冇咁樣，我從來都冇咁樣諗過。仆街咁冇人性呢？你做嘅，仲話口口聲聲對個妹好，咁叫好啊？設個局害個妹啊！咁毒辣你都做得出嘅，你人。我自己嘅心都好，我自己都好。阿 Sam 哥講呢句説話講得好啱啊！真係嘅，即係上天都有眼。上天都有眼。自己諗下啦，如果我係咁樣嘅話，我唔通我特登上嚟俾你哋鬧咩？我話俾你聽，我話俾你聽，如果你有良心嘅，即刻依家同你妹去報警。冇錯啦。如果你仲係個人，我話俾你聽，我好憎聽到呢啲嘅，我真係好憎啊！因為咧，我同你講，好心你做到呢個年紀，你就唔會收嗰啲口黑學啦。因為呢啲學咧係傷天害理嘅邪惡㗎。我想問你，一家人報咩嘢警？而且我老公就算係佢搞嘅係我妹，都係人哋，唔通我會開心咩？我覺得會開心咩？你哋點解一定要咁樣嚟話我？咁你諗下，你有冇腦？我想問下你啊，呢個阿姨，人活喺呢個世界上，使唔使講道理先？喂，咁嗱，佢對你阿妹實施強，佢對你阿妹實施強乜嘢奸？係咪你阿妹個錯？我有講過我妹錯咩？我一直都冇講。咁假如你奸都強奸，錯咗，嗱，唔好嘈聲哥，咁錯咗係咪要受到法律嘅懲罰？問題係我個妹都冇叫我報，我報乜嘢？一家人。你踏實你個妹啊！佢唔報，你依家試下，你連佢上嚟叫佢同我哋對下話啦！依家你講乜都得㗎啦！你踏實人哋啊！話俾你聽，你依家就想證據消失，你踏實人哋。我懷疑佢呢幾日都係口誤講錯咗，但係我真係唔係話踏實佢，我係關注喺屋企，唔俾佢出外邊。我懷疑咁你依家你咁嘅意思，咪等證據消失嘅意思咯？而且你哋聽我講一講好唔好？唔好鬧我，聽我講講好唔好？可唔可以聽我講？你有冇人性啊？得佢聽你講，係人都想踢兩腳踢死你啊！仆街啊！咁你踢死我，唔好爆粗啊，Sam哥嚇！死啦！我都覺得好煩，我都想死。咁你過嚟踢死我。咁如果係咁嘅話，你放生你阿妹啦，你放佢出嚟啊！如果嗱，我同你講，所以我就叫你聽我講。所以我叫你哋聽我講。我妹而家已經
走咗啦，出咗去啦，所以我好擔心佢，佢唔咁你聽我報110電話，搵佢咯唔覆我信息，所以我就想揾阿袁姐姐，可唔可以同我諗咩辦法？打你哋110，一味喺度咁鬧，喺度嘈，打110報警啊！咁佢係咩事啊？點解誒，小娟幫佢，佢突然之間你叫唔係啊？佢俾個電話佢，幫佢呢個忙幫。誒，小娟叫佢俾個電話你，依家打俾佢，幫我呢個忙你聽我聽完到底咩事先啦？咁到底係咩事咧？咁佢一開始唔係喺你哋屋企嘅咩？點解佢突然之間唔喺度嘅？咁後尾我妹就應承咗，因為應承咗話同我老公生個 BB 俾我哋，咁後嚟咧，後嚟就真係有咗，咁而家已經威三個逼就幾威逼月啦嘛，啦，咁而家已有經三個咩可能幾月啦，啊！你威逼人哋定係點樣㗎？讀過中專嘅人都肯定係啦個女仔都會俾你咁嘅，傻㗎！你當我哋冇腦㗎？等唔係啊，係佢小娟佢等佢咧可能係種咗個種出嚟咧，係佢自己種咗個種出嚟，願意㗎跟住就放佢出去，跟住咧可能去咗自殺都唔定啊，可能啊唔。會嘅，如果咁樣就死咯。你哋就可唔可以唔好將人哋諗得咁壞啊？你本身仲係咁壞，嗱，我問你，按照嗱唔好嘈，Sam 哥唔好嘈嗱，按照常理，我哋就係按照常理咁樣去分析。你個妹好好一個人，咁然之後佢有男朋友，佢點解會俾你姐夫喺度種一個種入去？你答我啦，一個正常思維、正常按照正常邏輯去分析，點解會有得佢喺度打個種喺度？你答我啦，你正面答我。我正面答你係咪？可以正面答你，因為係佢自己願意嘅。我諗佢應該係因為我哋屋企養咗佢廿幾年，可能佢想報恩，而且佢又你呢個睇到我係咩妹嚟㗎？佢因為係執翻嚟養㗎。佢一直我問你，你答得係執翻嚟養。養㗎？咁你田邊都冇聽到，你喺度嘈乜嘢？嘈一直都小娟係咪執返嚟唔知道養嘅啫人哋前邊講乜唔係啊，嘢？唔係啊，係佢個親戚嘅，表妹啊好似佢表妹嚟嘅。你知道前邊係乜嘢咩？喺度報恩咧就唔係咁樣報嘅，你咁樣叫做報恩咩？我同你講，報恩係唔係咁報？唔係你講嘅，係我妹，係我個妹自己願意。佢嗱，我依家我一嘅句到尾，我問你，你係咪願意將佢嘅電話攞出嚟，跟住阿小娟打過去，你願唔願意？先聽佢講埋先咧，因為我都後尾我都唔知道佢點樣嘅。喂，係啊你講埋先啦。可能佢覺得自己反正都唔係黃花閨女咁乜嘢做乜嘢咯，咁而且佢見到我，佢經常都見到我又俾我家婆鬧，又俾我老公欺負，咁佢都知道我好痛苦，所以我妹諗住自己反正都係咁咯，可能就乾脆就幫我咯，幫咗我之後。我問下呢個叫明明嘅個評論員都係仆街嚟嘅，點解你會咁樣講嘢嘅？嗰個朋友仔，人哋講故事，你都可以連上嚟㗎，你都可以做評論員㗎。喂，你繼續講因為咧，小英我話俾你聽，因為咧佢認同呢個女人個丈夫做嘅嘢，你知唔知邪惡啊？邪埋一家，你知唔知啊？係你講啊。咁而家我妹已經有咗3個幾月啦嘛，咁突然間佢又唔知做乜鬼，咁就同我哋講話，對唔住佢男朋友。咁你覺得對唔對住佢男朋友啊？咁佢係對唔住佢男朋友㗎喎，佢突然之間有咗 BB。咁佢而家就話要落咗個 BB，咁我就講咗佢幾句啦。咁即係唔論點都好啦，畢竟係一條生命嘛，就算唔係為咗我，佢呢個 BB 已經係3個月都就嚟成形啦嘛。咁樣嘅話真係一條命嚟噶嘛。咁我就同佢講咗佢幾句咁樣咯。咁佢就自己走咗出去，咁我又揾唔到佢，打電話俾佢又唔聽，然後咁發微信俾佢，哎呀，總之所有可以聯繫得到佢嘅都聯繫唔到佢咁。而家我都唔知點算，我老公又就嚟翻嚟啦。唉，所以你老公就嚟翻嚟係點樣啊？你老公唔因為喺度嘅咩？佢出咗差嘛，呢幾日嘛。佢出咗差，佢而家走咗，係啊所以你好擔憂。你擔憂嘅係乜嘢？其實講真，兩樣都擔心。一嚟咧，我妹走咗，我擔心佢唔要 BB，唔要佢 BB 第一咧。時間就擔心佢會落咗，佢唔係擔心又擔心佢身佢身安體，
因為我以前咧點解我係唔而家生唔到咧？就係因為我以前第一次嘅時候同我老公未結婚，然後咧當時我自己又後生，所以又唔想要，咁之後冇要咗之第一個咧就冇要嘅，後嚟結咗婚咧就一直調理，中醫西醫乜嘢可以做得到嘅都做咗，但係咧醫生都話我子宮傷咗。所以咧，個卵巢功能而家年紀大咗又唔係咁好，所以咧我好驚我妹會又好似我以前咁樣，所以我真係好怕佢以後都要唔到 BB， 所以我都真係想佢生落嚟嘅。咁仲有咧，因為我老公又係好想要呢個 BB 噶嘛，咁如果佢翻嚟嘅話，咁個妹走咗，我都唔知點同佢講。喂，咁其實好簡單啫嘛，報警咪得咯。報警唔可以報㗎。咁咪係咯。報警嗱，我話俾你聽，你呢句唔可以報就已經，你呢句唔可以報已經完全暴露晒啲陰謀出嚟啦。點解要報警？我妹唔係失蹤，係佢自己出走，唔係失蹤。我話俾你聽，你可以報警，警察亦都會出力幫你揾。你信我？佢驚報警係穿煲啊！嗱，Sam 哥，我話俾你聽，已經係完全暴露，佢唔夠膽報警啊！佢唔夠膽報警，所以佢連上嚟叫阿小婉幫佢啊！你哋咁樣叫我報警，我點解要報啊？如果一報咗警，到時呢件事穿晒嘅話，我個妹點見人啊？講嚟講去佢都係自私。第一，佢驚佢妹落咗個 BB， 你諗下我妹點樣見人？佢唔係擔心佢阿妹嘅人身安全。小圓姐，我哋唔講咁多，因為我妹咧，佢都好中意睇你嘅直播嘅，所以我今晚咧就都要揾到你嘅直播，希望佢可以睇到，然後唔論點都好啦，我都係希望佢可以翻屋企，唔好唔要個 BB， 怕佢以後會首要口口聲聲都係驚佢落咗個 BB， 佢唔係擔心佢妹嘅人身安全。我唔係唔擔心佢安全，我頭先都講過啦，你有冇聽到我講？我以前咧亦都係因為咁樣，所以咧就冇搞到而家都生唔到 BB。嗱，我話俾你聽啦，係因為乜嘢咧？你心腸惡毒啊，姨！你心腸太惡毒啦！嗱，你點解唔夠膽報警咧？正常人係夠膽報警，你試下呢度1萬人，任何一個人屋企唔見咗人，我話俾你聽，係任何人都會即刻馬上報警，而你唔夠膽報警。我唔係唔夠膽，而係冇。你就係唔夠膽，我話俾你聽，唔見咗人，你就係唔夠膽。你依家報俾我睇下。我點解要報俾你睇？我都講咗，我係。咁咪係咯，你就係嗱，你問下呢度直播間1萬人，你問下直播間1萬人，你問下直播間1萬人，有邊個屋企失咗人唔係會報警嘅？係得你唔報嘅啫。而家你知道，而家唔係失蹤。而家唔係失蹤，好唔好？咁而家係乜嘢？而家係佢自己走咗出去。你自己走咗出去。啊！你而家純粹咧就係擔憂佢係咪？啊，呢邊我係擔心佢。哦，我哋聽聽呢個叫做 WKK 啊！啊，多謝李家大少，多謝你波子啊！你阿妹練過上嚟嘅？啊，唔係啩？係啊。佢當時咧講咧就係佢姐夫。出去搞3又4嗰種，就見到佢家姐咁可憐，點，跟住就發生佢頭先講嘅事。我唔知喎，佢阿妹練過上嚟，我忘記咗喎。練過上嚟嘅。仲有佢後來發現佢姐夫，即係佢有咗啦，都俾佢家姐嗌到要可以幫佢生咗出嚟，如果決定咗生咗出嚟啦。然後咧，發現佢姐夫仲喺國外邊，又係咁樣冇變到，所以佢就嬲之後咧就連佢上嚟講呢件事，跟住就佢有個男朋友嘅，佢又對唔住佢男朋友，點，咁當時啲評論員都有勸佢點樣勸佢哋，大家都明啦，係嘛？係啦，就係咁啦，連佢上嚟嘅，冇幾耐啫。唔係啊，好耐㗎啦。嗰個咧係佢家姐有個女嘅，唔係冇細路嘅。佢呢個係完全冇嘅。唔係係呢個啊。有幾個連過上嚟嘅，一針見血，有幾個人連過上嚟嘅，類似咁樣。唔係呢個，佢家姐係冇嘅，生唔到嘅。
生唔到嘅，跟住就話佢姐夫就佢家姐生唔到之後咧，就出去揾下食咁啦，咁跟住我話俾你聽，佢報咗警咧，呢個女人啊，呢個匿名嘅女人要坐監，我話俾你聽，因為佢非法禁錮啊。佢真係練過咩？我唔知知道嗰個係咪你個妹嚟嘅，因為我真係唔知啊。我話俾你聽，你身上面有好多罪名㗎，你有一條走唔甩㗎，非法禁錮啊！你禁錮咗佢啊，因為你老公打對你個妹咧打9針嘅時候咧，你非法禁錮咗佢啊！呢一條你都有得坐啦！我話俾你聽啦，阿姨，你報警啦嗱，你夠唔夠膽報啊你？仲有啊，佢同嗰個之前連嗰個咧講佢去個姐夫嗰度做嗰間廠做會計喺度嘴嚼嚼。唔係啊，佢真係連過上嚟嘅喎。如果係咁樣嘅，呢個叫 WKK 嘅。係啊，佢喺佢姐夫嗰度做佢家姐叫咗佢姐夫度做會計噶嘛。咁我唔知啊，我唔知道佢有練過啊，但係我知道佢係中意小圓姐姐嘅。發現你老公冇變到，聽我講啦，發現你老公冇變到，一樣係咁樣，你明啦，一樣係咁樣冇變到。你依家你仲為你嗰個邪惡嘅丈夫嚟兜埋咁多嘢，你諗住洗淨嘅8月15去踎啦？你話乜嘢啊？小圓姐姐，咁你有冇勸佢話叫佢唔好要個 BB 咁啊？我忘記咗啦喎，我冇勸人哋打胎嘅。呢啲嘢嘅，其實你哋兩個咁樣真係會害咗我妹㗎，因為我自己有咁嘅情況，我驚佢會步我後塵唔好話人㗎。哋害啊！你非法禁錮俾你嘅死人賤格老公打9針，叫我哋害咗啊？邊個害咗佢啊？我話俾你聽，你報警啦！你報警啊！我話俾你聽，你就要你洗乾淨嘅8月15啦，坐監啦你！你哋成日都話要報警，一報警咧，我個妹咧，佢就身敗名裂㗎啦！你哋有冇諗過？成日都話我話俾你聽，依家咩年代啊？咩身敗名裂啊？身敗名裂嘅係你哋咋？你阿妹係受害者啊！呢個社會會保護佢㗎。阿姨，依家咩年代啊？身敗名裂嘅係你同你嗰個邪惡嘅老公咋？你哋錯啦！呢個社會係笑貧不笑娼。哇！依家講到笑貧不笑娼，你可以做雞㗎，冇人笑你㗎。即係佢個意思話佢阿妹係雞嚟㗎喎。死啊！真係。佢話佢阿妹係雞嚟㗎，佢啊。又封埋我啦！呢個一針見血。你哋講喎，我從來都冇講過喎。咁你啱啱講咩笑貧不笑娼啊？你講咩笑貧不笑娼？呢個主題同笑貧不笑娼有半點聯繫咩？有半點聯繫咩？我嘅意思係話呢個世界嘅弱者唔一定係會真係俾得到人哋嘅同情，有時弱者反而會俾人哋更加恥笑。所以咧，我為咗我妹，所以我冇必要去報警。我話俾你聽，呢個社會就係會同情弱者。嗱，我話俾你聽，我舉個好簡單嘅例子俾你聽。你知唔知點解董宇輝可以勝過余敏雄啊？你知唔知點解啊？因為守正我唔想知咁多，我只不過係我係話俾你聽。我話俾你聽，你依家唔報警就係怕你係怕禁錮罪。唔係個個都好似你咁激嘅，好多人都係好冷血嘅，所以為咗虧啊，佢哋兩個好似你哋兩個咁樣嘅，所以我為咗我妹，我唔想佢以後出嚟好冇面見人，所以我唔會報。佢亦都冇叫我報，我個妹從來都冇講過話要報。你聽我講，呢個直播間有一個評論員叫做葉子啊，話俾你聽，其實咧我同你講咧，我勸你做翻個好人咯，因為講乜嘢啊？呢個葉子啊，一針見血。一時半日㗎啦，呢個葉子我留意咗你好耐㗎。唔係佢講乜嘢啊？呢個一針見血佢講乜嘢？你一陣間你留意佢講，因為佢唔係一次喺度講啦，佢講咗好多次㗎啦。佢因為佢每次上嚟評論都係嗰個叫葉子，我話俾你聽，我忍佢忍好耐㗎啦。佢講乜嘢啊？乜都講啦，總言之，好似我挖咗佢家祖墳咁樣啦。佢話你咩？唔使理呢啲人嘅。其實你哋真係聽我講啦，唔好咁激動啦，好唔好？嗱，姐姐聽我講。你以為你個妹同你老公生咗之後你就乜嘢啊？你個妹就發覺你老公比以前仲犀利，先至係咁樣離開，然後唔要㗎咋？佢練過上嚟㗎，記得㗎啦。我真係唔知咯，但係其實我你以為你老公你個妹同你你個老公生咗細路小西瓜之後，你就萬事大吉啊！你自己諗住啦，你諗下啦。先，我唔想我個妹落咗佢咧，主要係我講咗好多次啦，係因為我係啊，姐姐你講咗好多次啦，唔好再講呢度啦。所以咧，希望你哋唔好成日都用自己嘅諗法嚟勸人哋、話人哋、鬧人哋。
嗱，我唔鬧，我先唔鬧你嚇，我就係同你分析下嚇，我就同你分析你老公，我唔講佢出邊仲有冇其他人嚇，你就諗下你個老公係啲咁嘅人，連自己嘅妹都會上嘅，你以後你會有好日子講，你哪怕佢同你生即係你個妹幫你老公生一打出嚟，你都唔會有好日子過，你信唔信？但係呢位哥哥，我頭先講係佢哋都飲咗啊！我哋3個都飲咗酒。咩飲咗啊？嗱，飲咗啦，嗱呢個我兒，我同你講啦，你覺唔覺得咧？佢飲咗有乜可能一鑊中得到啊？你信唔信啦？都唔知中咗幾多百鑊噶啦！我唔好講你信，我唔好頭先都未講完。嗱，我唔好講你信唔信先嚇。我唔可以聽我講先，聽我講埋先好唔好？好，你講。咁當時我老公就同我講。可唔可以乾脆咧就叫我妹同佢生個 BB， 然後咧到時生咗之後咧，我哋自己養，然後咧俾一筆錢我妹，佢中意點就點，俾佢風光大嫁係咁樣嘅。咁後嚟我妹咧諗過之後咧，我後嚟我妹咁佢自己諗過咧，頭先都講過啦，唔知係咪因為我哋屋企一直對佢咁好，養咗佢20幾年咁，又一直都見到我咁慘，然後咧我妹係答應咗，唔係話嗰晚一次中嘅，係後嚟。少王哥啊，你有咩見解啊？少王哥，你覺得啱唔啱啊？聽就聽到啦，聽唔明白點樣解決啲問題都係喺度爭議嘅啫。咁你覺得咧？你覺得佢啱唔啱啊？呢個姐姐？好難變喎咁樣，好多人點會好難變啫？每日嘅意見都唔一樣。因為我妹自己都同意咗嘅，真係。嗱，姐姐，你基本上嘅情況咧，其實大家都知道㗎啦，你唔好咁你等下先，呢個我女兒是老豆啊，我女兒嘅老豆。你阿少王哥，你話點樣啊？少王哥。嗱，阿小婉，等我問一個問題先。嗱，其實佢講説話係前後矛盾嘅，係前後矛盾嘅。嗱，佢講咧，佢妹應承咗，佢講佢妹應承咗。嗱，呢個咩紅哥，你唔好講住。佢講佢妹應承咗俾佢老公打個種俾佢阿妹嘅，佢應承咗嘅。但係依家佢妹又要走咗出去唔翻嚟啦，佢又要一打呢度揾嗰度揾，又唔夠膽報警，佢叫佢妹冇打啦，又話影響你阿妹嘅身體啦，點樣啦。嗱，依家之前應承咗㗎，但係依家又唔應承，你覺唔覺得係咩嚟嘅？佢根本喺度講緊大話。講咩大話？我唔理佢講冇大話啦。你知道我妹係咩心情嗎？我都唔知道佢先。唔好再喺度嘴嚼嚼啦，靚女。哥，你理唔理解我啊？你理解下我啦。我都唔想理解你呢啲咁嘅人。等下先，阿少王哥佢問你理唔理解佢啊？理解㗎。如果嗱，佢而家佢個妹幫佢生咗啦，可能佢老公喜歡佢個妹咁嘅日定。而家養咗20幾年，咗喺佢屋企20幾年啦，點解會咁樣呢？有啲反映呢個事啊，唔係巧啊，而可能係專登都有，大家都係聽佢講嘅啫，實際。姐姐你其實你講嘅意思係。姐姐你多謝你理解我，但係我真係其實按照呢個邏輯去理解咧，嗱我同你講咧，點樣會理解咧？係理解到得通嘅咧。我話俾你聽，佢踏實佢阿妹打種打到3個幾月啦，放佢出去，佢阿妹即刻話同佢講要打咗佢唔要啦，嗱就係咁樣啦，咁樣解釋係通嘅。你可唔可以唔好自己一面之詞啊？嗱，姐姐，我唔同你分析如果唔係話，點解佢之前應承咗你要，跟住依家又唔要咧？你話俾我聽咧，點解咧？當時佢嗰年上嚟都有講過㗎，係差唔多一針見血講咁嘅情況嘅。小紅哥，我頭先講過啦，唔該你同我講聲啦。哎呀，我真係唔想講啦。人哋都落咗去啦，都唔想講你啦。你就分析下你老公先。阿少王哥係俾人舉報落咗去啊！你就分析下你老公呢啲人。上嚟講咗之後咧，俾啲人喺度鬧佢，鬧到佢死啦。阿少王哥應該係上邊啲人啊。啊？阿少王哥應該係俾人舉報落去嘅，姐姐。唉，我就係覺得你哋兩個真係對我個誤會又好，成見又好太深啦！我真係唔係咁樣嘅人嚟㗎。咁嗱，我問你，我就係問你啦。你之前你話同佢做工作，有人聽嘅，唔通我特登上嚟俾人鬧咩？嗱，我問你，你冇嘈。理解我，同埋圓圓姐姐。我冇理解你啊，姐姐。
起碼你冇好似佢哋咁樣鬧我。因為我沙聲，我啱先鬧鳩實咗個死人笑紅啊，佢就落咗去啦。喂，你繼續講啊。可能語言識別唔到啊。我唔係我整個笑紅落去嘅，個死人笑紅話鳩窒我啊。喂喂喂，喂，哦，男人嚟嘅喎，你好啊，點樣啊？個姐姐你喺邊度啊？其實我好擔心個女仔嘅。喂，講一個靚女都走咗啦。我唔知道邊個係佢嚟嘅喎。應該係語言識別唔到，我都跌咗落去。你跌咗落去嘅，你連唔連翻上嚟啊？唔知啊，佢哋封號定係點樣嘅？喂，你好啊，少紅。喂，喂，收到。阿少紅你點啊？少紅，喂，我依家點樣俾意見呢？就係聽你小婉姐姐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咁我咪聽緊咯。咁問題你少咁我紅啦。都聽緊嘛，一換照個意見點樣？個姐姐應該上咗嚟啦，唔知咧。喂，好似係。靚女，你都好搞笑喎！你韞住你個妹喺度做咩啊？啊？喂，你韞住個妹喺度做咩啊？係而家有冇聽到我講嘢啊？聽到啊。我唔係韞住我妹啊！你哋哎呀，一個二個都喺度鬧我。其實我都好慘，我真係好慘㗎！你哋嗱，姐姐，我就先同你分析下你老公個為人。多謝小紅哥，你真係好人啫。唔好話人哋，你話邊個好人邊個冇人先啦。你個妹有幾耐啊？你好慘啊！你話韞我就係同你分析下你老公個為人先啊，靚女。啊，你講乜嘢啊，少紅？佢話我問佢有冇韞到佢個妹有幾耐啊？表妹啊！佢今日上午走嘅。即係針咗之後有幾耐啊？韞咗佢。冇啊！佢當時係2日啊嘛，我當時係喺屋企睇住佢，冇俾佢出邊，即係唔好俾佢出外，係喺屋企入邊，就唔係好似頭先嗰個姐姐咁講話攬住佢。之前佢想走㗎嘛，所以我怕佢有咩事，所以咧我自己都同佢一齊喺屋企2日，冇出過門口嘅。哦，你嘅意思即係話佢之前走過嘅，咁而家咧佢又走咗？唔係，係之前佢想走，即係剛剛飲醉酒嗰次啊！佢想走，我驚住佢有事，然後咧我係2日貼身咁樣同佢一齊嘅。喂，啊，你講姐姐。喂，而家佢又有咗3個月，已經有咗3個月啦。咁忽然間咧又出走。我聽唔明，即係佢係懷孕之後又走過一次係咪？冇，懷咗孕之後冇走嘅，因為佢一直都係喺屋企啦嘛。有咗之後嘛，我哋個個都係當佢太上皇咁樣嚟噶啦。咁然後咧就琴日咧唔知做乜嘢嘅，咁然後就話對唔住佢男朋友咁，然後今早就走咗咁樣。姐姐，你先分析下你老公係個咩人先啦？點解你唔分析下你老公係咩人嘅？你覺得你以後會有好日子過？我唔鬧人㗎嗱，我同你分析啫。我鬧人嘅話，我就話你禽獸都不如㗎啦。少紅哥你講啦，我聽你講。你依家你表妹已經侵入個家庭㗎啦，日子梗係難過啦，絕對係難過啦。亦都唔知你家庭點樣解決呢個問題㗎啦。你叫小婉姐姐幫你解決啊。咁你俾啲意見啦，少紅。咁我俾意見係咁意見咯，點俾意見啊？咁你啦，我女兒是老豆，你講啦。少紅哥，少紅哥啲人咧。家庭已經佢表妹已經侵入佢家庭，佢已經喺度。咩？佢侵入人哋嘅家庭啫。佢表妹依家俾佢老公插針啦，咪侵入佢家庭啦！依家咁咪叫侵入佢家庭咩？佢強姦人哋啊！違規啊！呢個叫我女兒的老豆。我唔怕違規啊！呢樣嘢佢違規噶嘛？
違規怕乜嘢？你根本係咪人嚟嘅啫？我影響係小婉姐姐嘅直播間嘅啫。我唔會最多唔係都係傾偈嘅啫俾人抬我落去嘅啫。你係咪人嚟嘅啫？講到依家你都仲係咁嘅啫。咁我冇幫邊你係人定係畜生嚟嘅啫？解決咗喎。你哋鬧我啦。解決報警啦，點解決啊？報警啦！本人哋點樣報警？報警人哋嘅成個家庭都就咩啦？呢邊你搞咗人哋個女啊！妹係報警，唔係你講嘅報警就報警。呢邊語言識別唔到啊，連翻上嚟啊！走咗啲嘛？可能咧語言識我頭先別唔到啊夠。時間嘅字彈咗落去嘅。佢唔係啊，佢唔係啊，佢係咩問題咧？我練練先。我唔知道呢個女仔喺唔喺度啊？我頭先話我倒數下睇下係咪佢啊？頭先話我唔係啊，唔係夠時間啊，唔係啊，喂，喂，不是，哦，你唔係嘅呢個哥哥嚟嘅係咪啊？我是他。喂，之前喂啊呢個女仔啊呢個匿名嘅係咪佢嚟㗎？喂係佢。喂，有冇聽到？聽到啊，聽到，語言識別唔到啊。嗱，我話俾你聽，嗰個少紅咧，可能佢冇聽清楚。嗰個少紅，我同你講咧，係佢哋兩公婆就大概嘅意思，佢兩公婆就做咗個局，就等佢老公去對佢妹，對佢妹係強制性嘅打針，打咗幾個月之後啦，種咗個種入去啦，跟住3月份，即係3個月之後啦，嗰個胎啦穩定之後咧，跟住俾佢阿妹放咗佢阿妹出去，佢妹一出咗個門口咧，即刻唔翻嚟啦。少紅就係咁嘅意思啦，嗰個少紅我話俾你聽啦。姐姐，你係咪睇小説睇得太多啦？唔係啊，第一次咧係佢哋飲醉咗。嗱，我問你，後嚟咧，我妹係應承咗嗱呢個阿姨，我問你，你係唔係你一直嚟講，你嗰個妹都唔係自願嘅，係咪？嗱，你就係答我呢個問題就得㗎啦。我冇講，我係話佢第一次咧，佢哋係飲醉酒，我哋3個都飲醉酒。我問你，佢係咪唔係自願嘅先？嗱，我話俾你聽，佢就咁樣喺佢冇嗰個冇反抗能力嘅時候，佢咁樣去對佢做呢啲嘢，都係屬於強乜嘢奸喎？你知唔知啊？佢後嚟係自願㗎，後嚟係自願啊，姐姐。咁如果嗱，我問你，如果佢係自願嘅情況之下，點解咧佢一出咗呢個門口就永遠唔翻嚟咧？但係後嚟佢係自願㗎。阿姨，我問你，佢如果係佢自願嘅話，點解佢可以出個門口嘅時候一出咗去即？可能激動得滯個語言嚇。個女仔喺邊度啊？喂，我倒數第一個連你啊！呢個一針見血。喂。喂。啊，你繼續講啊！我倒數第一個連你啊！喂，喂，聽到嗎？我聽到，你繼續講啊！後嚟我妹係自願㗎，你哋頭先都話佢練過啦，因為我都知道佢好中意聽你嘅直播，但係我唔知道佢有冇練過。你哋頭先個個都話佢練過。佢應該係練過上嚟嘅，嗰個女仔應該係練過上嚟嘅。佢好猶豫，當時佢好似係懷孕個幾月，應該係個幾兩個月嘅，應該係1個月左右之前練過上嚟嘅，應該。係啊，個 WWK 講嘅時咧，我有聽過呢個案件。個女係應該係練過上嚟嘅，佢個妹呢個 Miss 周啊，個 Miss 周都聽過。係練過上嚟嘅，佢阿妹係，我記得佢阿妹係咁講嘅。知道佢有冇練？佢話睇到佢家姐好慘。係咯。佢話睇到佢家姐好慘，嫁咗去咁多年都冇小朋友，之後佢之後咧，佢唔係理解你，聽人哋講完先啦，呢個姐姐。你聽清楚喎，我覺得你禽獸不如喎。前提下喎，你禽獸不如先，我講你阿妹嘅事嘅啫。因為我記得有咁嘅案件，係佢阿妹係咧，俾佢話飲嚟酒，但係冇醉嘅。佢家姐咧就第一次，佢姐夫咧就係擒咗佢咧，佢想走之後，佢家姐咧就應該係嗰個啦，你唔使解釋啦，呢個 Miss 周應該啦，啲人應該聽過啦。係有呢回事嘅。之後咧，仲要係咧，佢唔俾佢走，係做咩？佢後期願意咧，就係佢家姐同佢講佢有幾慘。之後咧，話佢之前佢家庭係冇人養佢，之後佢喺咁窮去養佢，之後想佢阿妹報答佢，後期阿妹就心軟有少少就肯啦，有講過呢件事嘅。嗱，小月姐姐，我就唔講佢以前啦。理解下我好唔好食？嗱，我而家同你講下咧，明嗰個嗱，剛才咧
阿一針見血咧就同佢講咗好多嘢，然後佢一句説話我就聽到就係話佢後來係自願嘅，係即係一開始唔係自願㗎啦。咁即係咩？即係阿一針見血講嗰個咧係強乜奸乜啦？嗱呢單嘢好多人聽到啊，所有人聽到啊，啊小丸都有錄屏㗎。係啊，姐姐。我聽到我先正即刻連上嚟，咁啊小丸姐姐就誤會咗就周咗我上嚟。我哋3個都醉咗嘛，咁你醉乜嘢啊？你唔好講呢啲嘢啦，你已經係真係醉點樣都有3分醒嘅，靚女飲醉酒點都有3分醒㗎。我都唔知你真係哇咁樣做家姐，你真係唔係人嚟啊！我都係弱我同你講。勢群體嚟㗎，我真係唔知道你哋點解要咁樣話我。我唔係一個毒婦嚟㗎，我真係好錫我妹嘅。你哋諗下，如果唔係我點解要介紹佢去我老公嗰度做？點解我怕佢日日逼車咁辛苦喺我屋企住？你哋可唔可以理解下我？你唔好講得自己咁神聖咁偉大啦，成個聖母咁，你其實就係處心積慮想作個妹啊！我同你講啊，一聽就知啊！你依家成個直播室啊萬幾人啊！除咗阿少雄哥之外，你睇下邊個幫你啊？少雄哥凡事任何一個講呢啲嘢，佢都幫嗰個㗎。係啊，上次都係咁啊！我同你講啊，上次係一個離晒譜㗎，簡直係禽獸嘅，佢就專幫嗰啲禽獸啊！我真係唔知道你哋點樣，你哋聽我上次一個講我嘅嘢。作咗佢你哋大佬可唔可以無中生有理解我好唔好？唔好無中生有自己諗出嚟啦！聽我講咗咁多，你哋唔通唔理解我咩？邊個姨啊？大家都係女人，可唔可以？人哋可以理解你啊，都同你一樣嘅。嘅禽獸嘅行為㗎啦，思想啊！除咗個少雄哥理解你，其他人呢個直播班1萬幾人都冇人理解你嘅，知唔知？你叫啊嗰度下邊嗰啲兄弟姊妹啊，如果做個問卷啊，有冇人幫你啊？我俾人抬走咗，我都換過個號上嚟。我真係冇。阿老豆嚟㗎，下邊嗰個。係啊你哋唔好咁樣諗我啦，唔好無中生有啦，好唔好？嗱，要麼你就喺度講大話啫。如果唔係嘅話，你唔會係你好難講你呢個人係究竟係點樣諗嘅？阿老豆，你有乜要麼講大話？根本就謊話連篇。而家我自己認為啊，直頭係好似啊一針見血咁啦，報110啦。嗱，我講你知啊，我個人咧對酒係好敏感嘅，好敏感到不得了嘅。我飲一杯嗰啲即係平時大家飲開嗰啲黃色嗰啲咧，我都頂唔順，我都暈嘅。我係好對嗰啲8+1係好過敏㗎。我有一次喺公司嗰度飲咗一支，我已經係瞓低咗㗎啦，但係我依然係好清晰嘅，唔會係咩㗎？你絕對係有落過嘢㗎。你問下佢想點冇啊，㗎少雄哥真係唔係啊！其實我飲半杯紅酒，我已經暈得好犀利㗎啦。我哋兩姊妹嗰晚飲咗幾杯。你唔好講大話呃人啦，我都唔飲得㗎。我飲一杯仔嗰啲白嘅，我即刻瞓低㗎啦。但我飲紅酒，我飲3杯我都未放低。我同你講，其實你哋真係每一個人嘅體質唔同㗎，唔可以用你自己點樣就以為人哋係點樣，而且亦都唔係話你自己諗乜嘢就可以無中生有嚟講我㗎。好心你哋啦，理解下我啦。依家唔係個個無中生有啦，好唔好？係你絕對係裝住個氹俾你阿妹嘅。唔係無中生有啊！阿姨係你自己都督破你自己嘅謊言啊！你之前你話你老公係同阿周小姐。你哋兩個咧就唔使激動嘅，但係上邊呢個咁嘅匿名咧，佢簡直就唔係人都唔得了嘅，因為佢而家嘅語速好，佢講嘢好，都係咁即係冇嗰個高低，冇個跌宕嘅。你嗰個人處心積慮嘅，你哋同佢講，你咪盞猜氣。係啊，你直頭就係要報110呢單嘢。我已經俾你哋鬧到都冇晒表情啦，好冇？冇晒表情，你睇下佢啲語速，你睇下佢啲語速，拗幾多歲，拗你唔好嗌你阿姨嘅。
我冇嘢好講，你哋鬧啦。其實你真係唔係人嚟㗎，過分，真係太過分，真係咁樣啫！你睇下，好少你睇下見到上嚟咁多個，有邊個除咗阿少雄哥之外，你睇下有邊個係唔話你係人面獸